歡迎大家嚟到玩具樂園嘅開箱頻道。今日咧就係第2條嘅開箱片啦。咁今日咧都想開箱一個比較特別啲嘅限定品啦，就係呢一個 SH Figures Super Saiyajin Gogeta Exclusive Edition。咁就係呢個 Bandai 喺呢個 NYCC 2025年推出嘅一個限定品啦，會場特別版啦。咁就係呢一個出自於《龍珠》2 set 裏面嘅劇場版。咁就係呢一個超級殺人版嘅格比達。咁我哋嚟睇睇個外盒先。咁外盒就係以一個透明好大嘅透明膠殼啦，咁就裏面 show 咗隻 figure 出嚟啦。咁而整個外盒咧都係以黑色嘅底色為主啦，配橙色啦。會側邊呢一度會見到一個格比達嘅一個橙黑色嘅一個 logo 啦。然之後連埋呢邊咧，咁就係繼續都係格比達嘅一啲嘅剪影啦，咁樣後面就係唔同pass 啊，唔同嘅做出嚟嘅效果 pose 咁樣啦。好，繼續呢邊咧就有個 figure 嘅一個立繪咁樣啦。然之後咧，好下面咧都繼續，其實咧格比達真係好型仔嘅啫，呢啲圖真係整到好。咁而家就開出嚟睇睇先。咁開咗出嚟咧，側邊咧就會見到一個說明書啦，咁就有唔同嘅掌型咁樣啦。好，拉出嚟啦。好，咁拉出嚟咧就見到我哋所有嘅今次嘅 figure 啦。咁咧今次咧就得一層嘅塑膠吸盤啦，咁裡面就有一個 figure 嘅本體啦，4種面型啦。手咧就有1對、2對、3對、4對加隻啦。咁就真係9隻手啦，咁有個天使嘅光環啦。我而家開睇睇先。掹咗呢啲膠貼先。好，望一望 figure 嘅本體先。咁咧，佢咧就介紹到咧，其實呢一隻SHF 咧，咁其實佢褲同埋個面上咧就係新規嘅零件啦。咁成個腳部都係新嘅構造啦。咁應該咁講法，即係上半身呢個部位應該就係用舊嘅嗰隻即係男神嘅格比達個身體啦 ，body 啦。好啦，咁啊望一望啲可動先。咁近出嚟面上都靚仔嘅，咁個頭髮啦，咁會有個漸變嘅金黃色去到黃色嘅漸變效果啦。好，件衫咧咁就有橙色咧就用咗珠光色嘅去上色啦。咁件衫就黑色啦。咁個 body 就比較係肉色。咁褲咧就有一個漸變嘅效果，由白色啊去到灰灰地咁樣個漸變效果啦。腰帶咧就軟膠嚟嘅，可以喐嘅。樣咧頭咧試下可動先，頭就360度旋轉。好啦，上下顎，你上顎，因為後面呢個件衫個領咧頂住咗咧，後顎咧就唔係好多嘅啫。好啦，手咧一個 butterfly 裝咁拉出嚟啦，咁樣。手踭就90度啦，咁手腕就水平旋轉，咁樣係啦。腰咧就胸咧就佢呢個咧有個腹肌呢度有個關節咁啦，有少向前落，向後落咁。然之後咧就水平旋轉，腳就向前踢到咁多，向後踢到咁嘅節碼都冇問題喎。好啦，咁左右張開咧，咁左邊呢個係軟膠啦，所以可以就唔會影響到佢個可動嘅。開到咁多啦，好白字咁樣。好啦，膝頭咧就90度多啲。然之後咧，咁呢個
大髀對上呢度有個少少嘅轉動啦，咁又未到180，未到80度嘅。咁腳板就有一個接地咁樣啦。好，咁而家就試下唔同嘅零件先。好，咁同埋咧，佢件衫個袖位呢度咧，就係兩個分開嘅 pass 嚟嘅。咁唔係黐喺件衫度嘅，咁就黐喺個手臂度啦。咁就亦唔會影響到干涉到隻手向上向下舉嘅一啲嘅動作，都唔會影響到嘅。咁樣咧，但就有少少穿崩位呢度就會感覺上就同件衫分開咗咯。咁就係咁啦。好，咁首先就攞咗個光環啦。咁因為喺電影版劇中咧，悟空同比達合體嘅時候啦，咁其實佢兩個已經死咗噶啦。咁佢哋個對決嘅場景咧，就已經係地獄嚟噶啦。咁因為劇場版提到啦，喺地獄裏面有啲怨念啦，形成咗呢個怪物叫邪念波咁樣啦。咁閻羅王都冇佢辦法，咁就揾咗悟空去同排骨飯去處理啦。然之後咧，比達中途出嚟幫手咁樣啦。咁等篤實嘅喎，咁樣就篤實咗啦個光環。好啦，咁就試下其他嘅面相同埋手型先。咁咧面相咧就向前拆出嚟啦。咁試下先，哇都幾實，拆出嚟啦。哇面相其實都幾靚喎呢個，嗰種嚴肅樣啊，嗰種完全做出嚟。咁而家就換咗一個架勢嘅手型啦，同埋換咗一個奸笑咁嘅樣啦。佢啲神情咧都做得好似好凌厲咁樣。咁跟住就換咗一個開掌嘅手型啦。咁其實我成日都唔係好似 SHF 呢個咧開掌嘅手型有咩用？咁佢又唔係出波嘅掌人，又唔係同人打交嗰個掌，就一對攤開嘅掌，我真係成日都唔係好知有咩用，就張上下咁樣。咁跟住咧就換咗呢一個咬牙切齒嘅表情啦，對手就換咗一個出波嘅掌型啦。咁非常可惜，佢今次係冇俾任何出波嘅 effect 啦。咁就只能夠隻手咁樣擺喺度就意會啦，就要。咁最後就換翻呢個吶喊嘅表情啦，同埋隻右手換咗一個一指指向天嘅手型啦。咁呢一個咧就出自佢個劇場版嘅 poster 啦。咁就係一個格比達企喺中間，後面就係悟空比達咁樣，然之後合體嗰個 pose 啦。然之後就正中間格比達就係一個指向天吶喊嘅表情啦。咁呢就還原翻個 poster 嗰個感覺啦。所以咧，佢嗰個盒佢外面呢一個咧，都係用翻呢個 pose 嘅。咁係一個格比達非常犀利長嘅 pose 嚟嘅。好，咁最後咧就換翻兩個拳頭嘅手型啦，隻腳就起一個飛踢咁樣啦。咁呢個動作咧就係佢撞向邪念波嘅動作啦。其實好多遊戲嘅即係嗰啲出招動畫咧，都有一個踢腳啦。特別之前玩嘅一個叫做追緊波多近嘅，就會有呢個動作啦，膝頭飛撞，然之後一個轉身就出波咁樣啦。咁就為大家試晒呢隻格比達嘅 pass 啦，同埋一啲可動咁樣啦。咁記得啱啱睇到嗰套劇場版，即係復活的融合嗰套劇場版咧，其實格比達真係一個非常之型嘅角色。咁由佢同比達啱啱一融合咗之後啦，就講咗一句台詞，就係話：我唔係悟空，亦都唔係比達，我係一個可以打倒你嘅人。哇！幾咁中意，幾咁有型呢句説話真係。然之後咧，就一招靈魂懲罰者咁樣啦，就處決咗邪念波咁樣。咁可惜啦，今次呢一個SHF 裏面啦，係冇嗰個靈魂懲罰者，即係嗰個彩色嗰個波波嗰個特效啦，亦都冇其他可以出波嘅 effect 啊，或者其他特效啦，即係個 figure 唔同手型同埋一啲唔同嘅面相咁樣啦。咁我覺得呢一個係比較
差嘅一啲嘅配套嚟嘅。咁不過冇辦法啦。咁 Bandai 出 SH 好多時都係咁樣啦，都係咁佢左扣右扣就俾個 figure 本體你咁樣。為到成隻 figure 評分啦，其實我覺得figure 嘅本體咧，其實 design 得唔錯嘅。所有嘢咧都係一個好高 QC 啦，好嘅一個效果嘅一個 figure 嚟嘅。咁比分咧我俾到7至8分嘅。咁我覺得扣分位喺邊咧？咁佢就係主要係因為真係冇任何其他 effect 可以玩到啦，淨係一個本體啦。咁呢個遜色少少嘅。咁同埋佢嘅價錢啦，咁呢一隻咧，我係喺大陸度買嘅，咁我喺廣州嘅呢一個Tamashi嘅一個sport 度買嘅，咁大陸個官方價錢就係510蚊啦，人民幣。咁而香港版咧，好似以我今日拍片嘅日子嚟講咧，咁好似仲未出嘅香港係。咁我記得佢係喺好似新都會一個特別嘅 pop-up store 裏面可以事前抽選咁樣可以訂到啦，咁咪獲得啦。但係好似仲未開賣嘅，好似係。咁我覺得香港代理呢邊咧真係速度比較慢，我連大陸我都翻埋上大陸買翻落嚟都仲開埋箱，佢都仲未開始開售。咁就太遲啦。而香港嘅官方定價咧，好似係520蚊嘅，咁人民幣同埋港幣爭少少啦。咁可能對翻港幣，我買呢隻嘅時候就550蚊到，咁貴幾廿蚊可以早啲玩到，我覺得都非常之值得嘅。咁同埋我覺得扣分位喺邊度咧？咁呢個又唔係Bandai嘅錯嚟嘅。咁大家都知道格比達呢個 figure， 大陸有個副廠就已經出咗隻。喺今年出咗隻格比達啦，又係咁佢連埋呢個超級實行版本啊、超級殺神嘅版本啊，即係藍頭嗰個版本啦，仲有埋出波 effect 咁樣嘅，好多配件加埋一齊，咁都係200零300蚊。咁我覺得喺呢個位上面咧，Bandai 真係遜色少少嘅，對比其他副廠嚟講。咁我見過一隻副廠嗰隻格比達咧，其實都我見好多人都有稱讚過一隻做得好好啦，咁我就冇買到嗰隻啦。今次下唔知有冇機會買嚟可以同對比下啦。咁嗰隻我見好多外國 YouTuber 啦，喺度排2025年出得好嘅 figure 咧，嗰隻副廠咧係好大級嘅。咁我覺得都有機會都可以買嚟試試嗰隻嘅，對比下同大家。咁為到格比達呢個角色都想再分享多少少啦。咁唔知大家係點樣稱呼呢個角色嘅咧？咁我就平時叫慣咗格比達啦。咁呢個就通常香港版嘅師兄弟都會好多時都嗌呢個名嘅。咁但係而家好多時手機遊戲啊，咁華文嘅手機遊戲都係用吳吉達啊、吳吉塔啊作為一個稱呼啦。咁可能一個普通話嘅譯名啦。咁係啦，唔知大家會點樣稱呼呢個角色咧？我慣咗就格比達啦。好，咁同埋咧，講起手機遊戲咧，咁無論係最近播 Dokkan 啊，定係 Legend 啊，咁其實呢個角色都有出現到啦。咁但係其實大家都有睇過套戲嘅都知，其實呢個角色一出現嘅時候啦，其實只用咗一招3兩下手勢就搞掂咗邪念波噶啦。咁其實我覺得本身套電影嘅時候咧，係應該想突顯格比達嗰種強大啦，即係嗰種壓倒性力量。一合體之後咧，無論幾勁嘅角色都係一招就搞掂咗佢啦。咁所以以至到後期而家呢個年代好多時啲 Bandai 啲廠商做遊戲嘅時候咧，咁其實佢整來整去咧都係得一招嘅絕招。咁其實咧佢又出唔到太多嘅花神嘢嘅。咁其實咧為咗呢個情況咧，其實佢有啲手機遊戲咧都後製咗好多招式俾佢啊。咁例如佢會出龜波氣功啊，例如佢會出其他嘅動作去對戰咁樣啦，即係你頭先我提到嘅飛踢啊咁嗰啲，其實多時都係Dokkan 或者 Legend 出嘅一啲招式嚟嘅啫。因為始終佢要賺錢啊嘛，咁每個角色只能得一招嘅話，其實佢冇得可以好多花神，咁唯有自己二創咁樣，咁樣佢整咗好多呢啲嘅絕招。咁其實咧，我覺得有違佢原本嗰種強大嘅本意嘅。不過 anyway 啦，咁都出咗好多啦，咁係咯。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角色都喺電影裏面着墨唔係好多，但係喺後期嘅遊戲啊，好多加入遊戲嘅手機遊戲裏面咧，都繼續去發展啦。呢個角色去叫做，以至去到後期龍尊超劇場版啦，即係布羅利嗰套啦。咁超級殺人版嘅
格比達咧係會出現到嘅，咁亦都補完咗好多招式落去啊。咁其實我諗佢做咗好多招式動作，其實我諗都係方便分係後期過好多年後可以方便出啲唔同嘅角色俾大家偷打咁樣啦。我都係頭幾次拍片都咪係好熟悉咁樣，可能有啲咩拍得唔好啊、唔清晰嘅，咁大家見諒啦。有啲咩可以改善嘅地方，大家歡迎留言啦。咁我都會睇嘅。咁係啦，咁就下次再見啦，拜拜。